哎呀，你又覺得，有好多人咧，但係我又冇乜所謂。即係有啲一定要咁樣，有啲一定要咁，我又冇所謂，唔使就啦，唔使就，使乜就啫？咁人係會大年紀噶嘛，即每一個人係咪？你2024年，今年2025年，下年你都大3歲啦，多啲，即係做多啲運動。係啊，咁同埋個人開朗啲咯，唔好諗住，你覺得你自己係全方位360度都冇死角嘅。唔係，你最緊要做自己，因為其實我唔係明星嚟嘅，我個職業係演員，但係我一個好普通嘅人嚟嘅。即係譬如我今朝話俾你聽我做乜嘢，我今朝一早我出去買雞柳俾隻狗，哇！我出去食咗個早餐，你唔係點啫？你又唔係好有錢，又唔係好靚仔，咁你去到呢個 level 係咪先？咁多人中意你，好開心噶啦！有以前我有司機，有經理人，有保姆，有梳頭，有化妝嘅。係啊，一出街就會叫 call 車噶啦，我一定有呢個時間。對，唔係，對，我覺得對自己要有要求嘅。邊段時間？其實係喺我拍瑪嘉烈大衛之前，我覺得自己係睇翻自己嗰啲嘢咧，人哋會覺得好好睇咧。我覺得唔係咧，唔係呢啲嘢嚟嘅。我最想要就係好自然咁去演一個角色咯。今日阿嘉莉有揾我咯。傅嘉莉係啊，傅嘉莉有揾我咯，咁佢就哎呀，寶兒哥，我睇咗一場就係話我同你一齊喺個酒吧度咧，咁我話我記得係嗰次我係第一次同你拍，第一日同你開工，第一日係啊，同佢開工喺個酒吧度，咁嗰陣時嗰個心情係講個劇情係講佢嗰個中意佢嗰個男仔俾炸彈炸到成肉餅炸死咗，咁佢心情係好唔好嘅，咁跟住我就出現去安慰佢同埋分析當時嘅案情啊嘛，係啊，咁嗰場係佢話，哎呀，其實如果嗰度可以咁就好啦。點可以咁啫？因為我哋電視拍出嚟，我唔可能會同大家，喂，唔得，你哋當係冇睇過噶嗱，我咧再拍個新嘅俾你，冇可能噶嘛，係咪先？咁所以我哋鏡頭 roll 機一拍落嚟嘅嘢，係我哋以後50歲、60歲、70歲、80歲、90歲都係睇翻嗰一日嘅嘢噶啦，唔可能改噶啦，係咪先？所以我覺得呢啲係好少嘅事嚟嘅。有興趣嘅係啊。會唔會諗住再唱翻歌嘅真係？有機會嘅話都好嘅，因為都話我好想同嗰班 band jam 下啦，銀行中心外邊嗰班年輕嘅。因為其實再睇到佢啦，睇到我自己細個。哎呀，你又覺得，有好多人咧，但係我又冇乜所謂。即係有啲一定要咁樣，有啲一定要咁，我又冇所謂，唔使就啦，唔使就，使乜就啫？咁人係會大年紀噶嘛，即每一個人係咪？你2024年，今年2025年，下年你都大3歲啦，多啲，即係做多啲運動。係啊，咁同埋個人開朗啲咯，唔好諗住，你覺得你自己係全方位360度都冇死角嘅。唔係，你最緊要做自己，因為其實我唔係明星嚟嘅，我個職業係演員，但係我一個好普通嘅人嚟嘅。即係譬如我今朝話俾你聽我做乜嘢，我今朝一早我出去買雞柳俾隻狗，哇！我出去食咗個早餐，你唔係點啫？你又唔係好有錢，又唔係好靚仔，咁你去到呢個 level 係咪先？咁多人中意你，好開心噶啦！以前我有司機，有經理人，有保姆，有梳頭，有化妝嘅。係啊，一出街就會叫 call 車噶啦，我一定有呢個時間。對，唔係，對，我覺得對自己要有要求嘅。邊段時間？其實係喺我拍瑪嘉烈大衛之前，我覺得自己係睇翻自己嗰啲嘢咧，人哋會覺得好好睇咧。我覺得唔係咧，唔係呢啲嘢嚟嘅。我最想要就係好自然咁去演一個角色咯。今日阿嘉莉有揾我咯。傅嘉莉係啊，傅嘉莉有揾我咯，咁佢就哎呀，寶兒哥，我睇咗一場就係話我同你一齊喺個酒吧度咧，咁我話我記得係嗰次我係第一次同你拍，第一日同你開工，第一日係啊，同佢開工喺個酒吧度，咁嗰陣時嗰個心情係講個劇情係講佢嗰個中意佢嗰個男仔俾炸彈炸到成肉餅炸死咗，咁佢心情係好唔好嘅，咁跟住我就出現去安慰佢同埋分析當時嘅案情啊嘛，係啊，咁嗰場係佢話，哎呀，其實如果嗰度可以咁就好啦。點可以咁啫？因為我哋電視拍出嚟，我唔可能會同大家，喂，唔得，你哋當係冇睇過噶嗱，我咧再拍個新嘅俾你，冇可能噶嘛，係咪先？咁所以我哋鏡頭 roll 機
一拍落嚟嘅嘢，啊係我哋以後50歲、60歲、70歲、80歲、90歲都係睇翻嗰一日嘅嘢㗎啦，唔可能改㗎啦，係咪先？所以我覺得呢啲係好少嘅事嚟嘅。有興趣嘅係啊。會唔會諗住再唱翻歌嘅真係？有機會嘅話都好嘅，因為都話我好想同嗰班 band jam 下啦，銀行中心外邊嗰班年輕嘅，因為其實代替咗佢啦，睇到我自己細個啊。